Hello，我係岑 Sir，大家好啊！近呢一兩年咧，嗰啲大 mon 咧跌晒價啊，不論係24寸 mon 或者係27寸 mon 最近咧就買咗個27寸嘅 mon，但係咧有朋友咧可能都會試過換咗大 mon 之後咧發現個畫面係變咗咁樣，唔知有冇留意到？就喺佢周圍咧有條半寸至到1寸嘅闊嘅黑邊喺度，咁轉咗大 mon 就梗係覺得非常之唔爽啦，係咪？mon 就大咗，畫面就冇大到最盡。咁呢個其實係點解咧？就原來係有得搞嘅，就唔係話你個 mon 買翻嚟咧就係壞壞地啊。其實一般出現就係喺你嘅 VGA 卡。特別如果你係 ATI 呢個牌子咁亦都唔係張卡壞，係張卡咧佢認唔到你呢個 mon 嘅大小。透過一啲特別嘅程式咧，其實係可以幫佢咧將呢個畫面咧係保持住係 1080p 高清，但係咧將個畫面拉到你個 mon 可以睇到嘅最大嘅範圍嘅。好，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入去Window 裏邊睇下可以點搞。好啦，咁第一件事咧，我哋要檢查一下我哋個 display 卡究竟係咩牌子、咩型號先。可以去呢個控制台啊，控制台裏邊揾翻呢個裝置管理員。咁如果你係 Window 8咧，控制台你可以開呢個 Window Break 啦。然之後入到嚟呢度就見到裝置管理員啦，第一個。咁如果你唔係嘅話咧，或者你唔識得用呢個鍵盤嗰啲快捷鍵 Window Break 咧，咁你可以係喺桌面用滑鼠撳右鍵 Right Click， 然後揀個人化，撳翻呢個控制台或者呢個控制台首頁，揀呢個硬體及音效，然後喺第一個咧唔好撳喎，呢度就見到啦。第一個裝置和印表機嘅底下見到裝置管理員啦，撳裝置管理員。即係其實總之我哋嘅目的就係要進入裝置管理員。咁我自己睇下，可能需要掹到最底嘅。我呢個掹到最底咧，我見到顯示卡啦，撳翻呢個三角形，我就睇到 ATI 呢個牌子啦。如果 ATI 呢啲顯示卡，呢啲 VGA 卡駁喺啲大 mon 咧，好多時都會出事嘅，係佢自己唔識得認翻個 mon，去令到個影像咧係攞盡成個 mon 嘅範圍嘅。要做啲手腳嘅啫，唔需要擔心。咁我呢個咁如果你係呢啲對你嚟講係冇乜可讀性嘅，你驚會唔記得咧，你最好抄低佢啦。ATI Radeon HD 4800。咁要留意咧，就係呢啲都算係啲舊啲嘅卡嚟㗎啦。XD 4000系列或者再舊啲，例如3000、2000系列咁嗰啲，咁係需要下載另外一個程式嘅。咁我哋咧首先咧係撳桌面嘅右掣咧，你會見到第一行咧就唔係檢視，第一行就係寫住嗰個 CCC 嘅 Catalyst Control Center。咁如果冇，因為未裝，咁所以你唔使咁心急就喺下載住嘅，你可以檢查一下先，右掣睇下有冇。因為有啲時候當你裝完 Window， 可能你順手就裝埋嗰張 VGA 卡嘅 driver， 咁可能已經有咗都未定。有咗你就直接撳右掣，然後開嗰個 CCC 就得啦。開個 Catalyst Control Center 就做就得啦。
要開翻你個瀏覽器啦IE 或者 Google Chrome 或者其他嘢啦。開翻瀏覽器之後咧，喺 Google 嗰度咧，你搜尋翻。咁個網址其實一陣間咧，我都會係會寫埋喺下邊個說明嗰度嘅，就係要去翻 AMD 嘅網站咧，下載一個簡稱叫做 CCC 嘅程式CCC 咧就係 Catalyst Control Center CCC。咁頭先講啦，如果你係一啲新啲嘅卡咧，咁你係下載翻一個 CCC 新啲嘅版本咧，應該都冇大問題嘅。咁但係我而家呢張比較舊第一個 AMD 呢個網站第一個咁去最尾 Drivers and Support， 咁就要揀翻。咁但係咧就唔好喺呢度揀，特別係舊卡你喺呢度揀咧，係下載一啲最新嘅 driver 咁裝咗出嚟之後咧，就多數唔成功嘅。咁喺邊度做咧？我就會係上翻嚟呢度 Drivers and Download Center 入咗去先。咁要等等啦，我唔知係咪開咗個錄影嘅 program， 而呢部機咧就舊咧就係頂唔順咁上網嘅嗰樣，我見到佢嗰個效能係比較慢少少，咁請各位耐心等待一下。咁入到嚟之後咧，就喺底下呢度，你自己打翻入去，跟翻佢嗰個步驟一步步揀嘅啫。第一步，你嗰個係咩 U 啦咁我即係如果你係冇插任何嘅卡，純粹就係駁底板嘅一啲 DVI 頭或者係 HDMI 就係過去個 mon 度嘅，咁你個粒係 APU 啦，詳情你自己要抄翻你嗰個電腦啲說明書啦或者底板嘅說明書啦。咁我嗰個咧就係桌機嘅一啲 graphic 卡啦咁如果你 notebook 咁就下邊嗰啲啦咁你自己睇翻，我就揀呢個啦，桌機嘅一啲顯示卡。咁撳開佢咧，我揀翻我個型號啦。咁我就知道係 Radeon XD 4800嘛，所以我就係 Radeon XD 系列，揀翻係4800， 4800即係4000幾啦。咁揀呢個咁你留意你同我未必相同噶你要睇翻你最初我哋做嘅第一步驟咧，就係 check 翻你個 VGA 卡，叫你抄低咗係咩牌子咩型號然後撳翻開。你而家個 Windows 係用緊邊個版本咧？我就係用緊 Windows 8 8.1 64 bit 咁你可能唔係嘅，你可以喺度自己揀。咁你用 8.1 咧都係用翻 Windows 8嗰個啫，因為呢個係CCC 呢個 program 裏邊一個比較舊嘅版本嚟㗎。好 Display 睇 result， 揀好晒嘢啦，睇 result。咁右邊嗰度你都可能會見到你個 XD 4800嘅，不過你撳到入去咧就冇嘢可以下載嘅，要用我頭先嘅方法先下載到。咁呢度有兩個俾你下載，咁揀邊個咧？呢個咧就唔好啦，就係比較新啲，但係一啲仲係喺試驗階段嘅 driver， 咁就揀翻啲穩陣，即係已經係 stable 嘅 driver 啦。我呢一張卡，呢張舊卡咧，咁就係用 13.1 Catalyst Control Center 13.1呢個版本。咁然後 download。咁佢扯緊落嚟啦，下載完啦喎。
下載完咧，咁我哋安裝咗佢。開啟啊，又或者咧，你可以喺資料夾裏邊顯示啊。你唔放心嘅，網上下載咗啲落嚟，咁你可以咧喺資料夾顯示咗之後咧，喺嗰個面撳右掣，滑鼠右掣，然後用你嘅一啲掃毒程式，我就係 Kaspersky 啦，掃有冇病毒先啦。好啦，咁啊掃描過冇病毒之後咧，可以開始安裝啦。咁啊 double click 佢啦，雙擊。咁啊要係管理員先至裝得啦，咁啊試啊，允許佢裝啊。咁所以而家撳 install，不過其實係做緊解壓嘅啫，解壓縮過去 C drive AMD 嘅資料夾。好啦，佢解壓縮完咧就自動執行嗰個安裝檔啦，而家先至係開始安裝。咁啊第一版冇嘢睇啊，除非你唔滿意佢呢個語言界面，我唔要裝繁體嘅啫。咁啊冇問題咧，就下一步係咪安裝？咁係啊，安裝。咁佢問你裝喺邊度，通常都唔改噶啦。不過呢個咧，我就想自定睇一睇佢會裝啲咩落去。下一步，咁啊話俾你聽未有，佢而家要裝落去 Program Files 裏邊一個叫做 ATI 嘅 Technologies 嘅資料夾，未有，使唔使開新嘅？咁啊確定啦，叫佢批准佢開個新嘅啦，開個新資料夾。好啦，咁啊睇下佢會裝啲咩落去啦。咁如果睇過晒，你冇問題嘅，咁你就可以撳下一步啦。如果你有啲嘢你好清楚嗰啲係咩嚟嘅，你又唔想佢裝落去嘅，咁你就唔好剔噶啦。咁下邊有一注解嘅，你唔敢肯定嘅，咁就唔好搞啊，全部裝晒啦。好啦，咁我撳下一步啦，接受啊。如果彈呢個視窗咧，問你係咪信任佢咧，咁啊係信任啦，唔係你都冇得裝噶啦。安裝。咁喺中間咧，佢會同你轉個解像度嘅好粗糙嘅。佢同你轉咗2-3次嘅解像度嘅，咁啊唔需要驚，繼續由佢裝得噶啦。好啦，咁啊裝完啦，裝完咗咧，撳完成，出翻去桌面，撳右掣喺桌面 right click，你會見到多咗呢個 Catalyst 嘅 Control Center CCC。螢幕解析度經佢裝完之後，而家係幾多咧？佢有冇喐過我解析度咧？望一望先，係1920×1080咁冇問題。好啦，咁啊如果成功嘅話咧，你撳桌面 right click，撳完右掣揀呢一個 CCC 嘅程式。呢個程式如果啱版本嘅話咧，咁喺左手邊咧，你就會見到有好多行俾你揀。咁如果裝唔啱版本嘅，或者裏邊有啲嘢撞過嚟啊，或者你裝咗啲，例如你係舊卡裝咗個新版本嘅 CCC 內嘅話咧，喺左手邊咧就只得4樣俾你揀，咁咪做唔到嘢嘅。咁你亦都試過咧，一開咧就輕機，咁都係有問題嘅嗰個程式裝得，咁啊都係需要再搞㗎。
好啦，咁開咗個程式出嚟之後咧，而家見到呢度咁多塊咧，就即係冇問題啦。如果只係得4塊嘅話咧，咁即係你嗰個程式嘅版本唔啱。我哋而家要揾嘅咧就係要揾我的數位平面面板，要揾呢一塊。咁如果只有4塊俾你揀嘅咧，佢就唔會出現呢塊嘅。咁你就知道有問題啦，要再裝過啦。裝嘅時候要剷走晒，徹底剷走呢個 Catalyst Control Center， 然後下載翻合適嘅版本，然後再裝，直至見到呢個為止。咁如果真係都見唔到嘅話咧，你可以揾我你可以喺 YouTube 嗰度留言翻俾我，咁我教你點樣徹底剷走佢。咁要有啲技巧嗰個。好啦，咁如果 OK 嘅話咧，我哋試下得唔得啦？撳呢一個我的數位平面面板，然後去揾翻縮放選項，只要將呢一個咧右移到0%。咁我而家右移咧，你順便睇下條黑邊係咪慢慢收窄，跟住冇咗啦。直至去到0%，消失咗啦。咁然後揀翻套用，咁就 OK 咗啦。咁呢個就係解決 ATI VGA 卡佢唔能夠自己正確辨認一啲大 mon 嘅方法。就其實如果係英文咧，佢呢個咧就叫做 overscan， 將個 overscan 咧係一路右移扯到盡去0%，咁就會賺翻爆你啲大 mon。咁今日嘅分享到呢度，拜拜。